我終於嚟到俗梨山，我哋自己艾多美公司嘅酒店房間啦！今晚我哋住呢間房啊！我哋介紹翻先，我係香港嘅玫瑰大師阿琪啊！好啦，咁我而家就開門咯喎。睇唔睇到嘅？唔記得咗密碼添，睇手機。原來我係記得㗎，太開心啦！太順，好，我嚟到咧，呢度就係衣櫃嚟㗎啦，真係有燈㗎喎，好似頭先係咪？有燈嘅，有拖鞋4對，係。有拖鞋4對，耶！但我哋幾多個人啊？我兩個啫，住三晚4日。使唔使錢？我可以掛晒出嚟先。使錢嘅。我唔使錢啊，公司請㗎。點解咁好嘅？我哋唔使錢㗎，所以大家加油努力，下個就係你㗎啦。好，我哋繼續睇啦喎。我有兩張，我同你唔使打交，一人一張雙人床，太美好啦，太感恩啦，好開心。好，繼續。去邊度？呢邊隔離有呢邊，而家有洗手間啦，酒店。哇，超多毛巾啊！哇，超多毛巾。呢幾個咧，呢個咩嚟㗎？風筒啊！有咩咁特別咧？我開咗先，睇下先。我開咗先。艾多美有好多隻風筒啊，我睇下邊一隻啊，因為哇，呢隻新出㗎，但係其實我有咗㗎啦，我屋企都有咗㗎啦，所以冇問題，好用嘅，好用嘅負離子可以剝出嚟嘅。OK。嗱，所以證明我用過啊，幾夠膽剝係咪？喂，真係好啊！唔使自己帶嚟 lotion、hand cream、洗手液，我未洗手啊，一陣洗翻先。大家好，開咗箱我係玫先瑰大師阿 Mac。好，呢邊。呢個認唔認得㗎？哦，呢個影得嘅影咧，沖涼房啊！哇！有晒洗頭水、沖涼液、護髮素，又係公司品牌。梗係啦，冇理由唔用翻自己品牌。哇，所以乜都唔使帶。所以乜都唔使帶。係下次你唔使帶。咁呢個，有咩同我屋企一樣㗎。有咩咧？艾多美嘅電子廁所板，你好識用，因為我屋企又有。香港應該香港唯一一個你買咗。冇錯，香港應該都我買咗嘅啫，所以好似有家嘅感覺啊！風筒電廁板，耶！出唔出到去睇㗎？睇下先呢邊，真係唔知喎，出唔到。好黑啊！咦？而家就佢哋話有紅葉啊，因為我哋而家係秋天啊，佢話滿地紅葉啊，所以咧人哋特登咧要飛過嚟睇紅葉。我哋咧住喺公司俗梨山呢個酒店咧，聽朝我哋就出去探下險，睇下有冇紅葉，因為而家黑掹掹，我哋唔好睇到。係啊，係睇唔到。好大啊！呢度其實。係啊，頭先我哋領袖講話，成個山頭都係艾多美㗎，所以我哋聽朝出去探險，為大家介紹。好，thank you，等我享受下呢間房先。你霸呢張床係咪？我黐線，喂，真係好喎！我自己一張4床唔使煩，好開心啊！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